好啊，今日咧就搞掂咗咧，主要都係裝個趟接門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裝咗4隻噶啦。咁啊，包括係依一間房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依間大嘅房啦，係啦。依間另一間房啦，係啦。哇，裝完個效果咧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可以睇睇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個浴室啊，廁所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裝完咧個效果咧就係咁樣樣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就其實咧裝呢啲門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而家咧就已經咧就就塞翻晒啲塞噶啦，係啦，呢啲就係螺絲窿嚟嘅。咁其實咧一邊咧就會上3口螺絲咯，係啦，包括係上啦、中啦同埋下嘅。咁啊，因為佢依邊咧都係兩邊咧都係木板嚟嘅，咁所以咧就會用用石膏板螺絲咧就收落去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師傅教落咧收啲鋁框嘅話咧，最好咧就唔好直接收佢開俾你嘅螺絲窿咯，就直接咧攞個石膏板螺絲咧轉穿咧佢個鋁框咧，咁就收落個木板度咧，再收落木板度咧，咁樣佢就會喺嗰粒螺絲就會喺個鋁框上面有個牙喺度咯。係啦，即係起個牙出嚟咯，螺絲牙咯，咁就可以你卡實嗰個鋁框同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就唔會咁易咧就喐嚟喐去咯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呢度咧就上死咗噶啦，咁咧就未打膠收口嘅，係啦，咁啊可以試下啦，咁樣咧咁樣翻落嚟啦，係啦，咁啊然之後咧佢就會咧有個磁石就會推佢過去啦，係啦，咁啊去到呢度咧咁樣如果係啦，去到大力少少嘅話咧，佢就自動咧就閂噶啦，因為佢有啲磁石喺度嘅，唔夠力添，係啦，咁樣係啦，佢就會自動咧就拉入去嘅，係啦，跟住呢度咧一剔起佢咧就呢度咧就鎖噶啦，係啦 ，OK 鎖到咁啊冇問題噶啦，係啦，跟住呢度有一粒磁石喺度嘅，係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呢度兩條邊咧就最緊要咧就係要分邊啦，即係均勻啦，係啦，就唔好一邊大一邊細啦。咁之後咧就打翻膠咧就收口咧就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啊睇埋呢隻啦，係啦，呢隻咧都係木板嚟嘅，係啦，兩邊都係木板嚟嘅，係啦。呢度木板，呢度都係木板，係啦。咁所以咧都係一個方式咧。都係咧，就可以就見到啦，就會係咧，就拎到嗰啲石膏板螺絲咧，收木嘅螺絲咧，就喺嗰個鋁框轉穿去咧，就轉落去收落去個木度啦，係啦，咁就一方面咧就會固定收落木就會固定嗰個阻力啦，咁然之後咧有喺個鋁框有牙咧，就固定咗個鋁框喺嗰個位置噶啦，係啦，咁樣都一樣啦，閂埋。係啦，自動閂咗，咁啊一剔佢就鎖咗，係啦，咁啊冇問題噶啦。好，係啦，一樣啦。呢度咧條罅咧都要分均整啦，係啦，即係呢條罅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比上一隻咧就闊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都係3分度啦，係啦。咁啊打翻膠咧就可以遮晒啲醜噶啦，係啦，咁樣。OK，咁另外咧呢一隻咧。又唔同啲嘅，因為呢一邊咧同呢一邊咧都係咧石屎牆嚟嘅，咁就佢就唔係木嚟嘅，咁就一定要用膠質咧打落去嘅，就唔可以淨咁收螺絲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做嘅方式咧就有少少唔同嘅，都係啦，咁樣呢度咧試下先啦，因為廁所門啦，佢就個鎖咧就唔同啲嘅，係啦，咁樣 OK 自動閂落去。跟住鎖咗佢，係啦，開唔到，咁啊 OK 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其實都係3口螺絲嘅啫，但係你會見到咧有6條螺絲喺度嘅，咁就係其實咧一口螺絲咧上面嗰口咧就會係用佢個開俾我哋個窿咧，鋁框入邊嘅窿咧就轉穿咗佢咧，就轉落去咧個牆身咧就打膠質啦，咁啊做力嘅，咁另一口咧其實係一個短嘅螺絲嚟嘅，咁就轉穿咗呢個鋁框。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喺個鋁框度有個牙喺度啦，咁然之後咧就頂住個牆身嘅啫，係啦，即係一個拉力，一個就係頂嘅力，咁就令到咧
一個鋁框咧就固定咗佢呢一個位置喺度啦，係啦，所以而家咧咁樣推佢咧，佢都唔會喐嘅，係啦，咁樣掹佢咧都唔會喐嘅。咁佢所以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兩頭螺絲度嘅，係啦。咁啊之後咧都係咧打膠收好咧就搞掂噶啦，就唔影響任何嘅功能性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呢一度咧就幫佢裝咗嘅，係啦，因為見到呢度咧佢後面係個鐵嚟嘅，鐵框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最先咧就會頂到佢嘅，咁為咗即係你要保護翻呢一個窗呢嚿膠啦，係啦，唔好俾佢嘭嚟嘭去啦，所以就黐咗佢先咯，係啦，就做個緩衝咯，就唔使話直接打嚿膠咁樣咯，係啦，咁樣係啦。好，咁啊就係咁樣噶啦，咁啊今日就裝咗4套一個趟接門，係啦，咁啊同師傅一齊裝嘅，好，咁啊今日差唔多啦，拜拜。